好，今日要同大家講一講呢，就係我哋去呢個 Google 嗰度申請一個 Gmail 嘅免費嘅郵箱啊。咁我哋呢，就首先呢，就登入去 Google 嗰個網頁啦。咁喺大家而家見到呢，左上角呢，呢一個網址呢，就係 Google 嘅網址，大家可以同樣地將呢個網址打咗入去呢個上方嘅網址列嗰度。然之後對過冇錯啦，咁就撳 Enter， 咁啊進入咗去 Google 而家呢一個嘅畫面嘅，咁大家睇到咧，而家呢個係 Google 嘅畫面啊。咁我哋而家咧睇到畫面嘅左手邊咧，近上方嘅位置咧，咁呢度有好多選擇嘅，有圖片啦、影片啦、地圖啦、新聞啦、財經啦。咁我哋咧而家要撳入去呢個 Gmail 呢個位置嗰度嘅，咁用個滑鼠撳佢一下，入咗去。咁而家大家見到個畫面咧，就入咗去 Google 嗰個Gmail 嗰個位置嘅。咁我哋睇一睇咧，喺佢嘅右手邊咧，咁我哋咧就會見到咧就有一個賬戶嘅畫面。咁佢咧就有使用者名稱啦、密碼啦咁。咁呢度咧就係俾你申請咗一個免費賬戶之後咧，咁啊將你嗰個使用者名稱咧就輸入去呢一個窗格。咁啊，將密碼亦都輸入呢個窗格，咁跟住咧就撳登入嚇。咁咧就而家我哋未曾有嘅話咧，我哋就入去建立一個新嘅賬戶啦。建立賬戶我哋喺度撳入去。嗱，我哋入咗去呢一個建立Google 賬戶嘅時候咧，嗰個畫面咧就左手邊咧就會有一個表格俾我哋嘅。咁我哋咧亦都係盡快咧填好晒佢。咁之前咧你最好準備咗你嘅資料啦，需要填咩名落去啦、姓啦、名啦，想要登入嘅代號啦嚇。咁我呢度同大家講下代號，咁啊大家可能會比較明白啲。咁啊登入名稱，咁啊 Gmail.com 呢度咧佢已經內設咗噶，大家就唔需要理會，只係用咗你個代號先。咁啊，包括咗咧有英文加埋呢個英文字母加埋呢個數字咧連成嘅咧，咁就可以噶啦。大家而家見到咧，我已經輸入咗姓氏同埋名字喺度啦。咁我用咗個簡寫，咁啊用咗兩個字母代替咗佢。咁咧呢個咧就係我設嘅輸入嗰個登入名稱個代號啊。咁啊 C1300J 238，咁呢啲係你自己定嘅。咁啊入咗去之後咧，我哋可以喺呢度咧撳一撳呢一個檢查可用嘅賬戶名嘅時候咧，撳一撳佢。咁咧佢呢度有顯示話我哋聽咧而家你可以用呢個名啦咁樣。因為如果冇人用嘅時候咧，佢就俾你用㗎。跟住落嚟咧，我哋要咧就輸入你自己嗰個密碼啦。咁呢個密碼自己設定咗之後咧，就抄低佢，唔好忘記。好，而家咧我就繼續咧就將嗰個密碼輸入咗。輸入第一次之後，跟住再同樣嘅密碼輸入多一次嚟確認呢個密碼。咁你喺右手邊咧見到咧，佢話俾你聽咧，呢個密碼嗰個保密嘅程度係強，因為弱嘅。咁而家呢度咧佢係設咗高度密碼，咁因為我用咗英文字加呢個數字就輸入去嘅。咁跟住落嚟咧，你喺呢度剔一剔佢啦。用唔用一個保持登入狀態啦？如果唔要嘅，反剔佢啦。啟用呢個網頁記錄啦，你用就由得佢，唔用咧就反剔佢啦嚇。咁如果大家唔明白咩意思咧，就可以撳呢度咧了解更多呢個資訊。咁呢度我唔再解釋啦。咁預設為首頁，咁如果將 Google 設為首頁咧，咁如果你要嘅就由得佢剔佢，唔要反剔佢。咁然之後咧就要做一個安全問題嘅問答啦。咁首先咧，我哋見到咧有喺右邊咧有一個下拉式嘅箭頭啦，咁我哋撳一撳佢，即係證明入邊有嘢揀嘅。咁譬如佢呢度咧，我選擇咗第一個非行李數嘅號碼啦嚇。咁因為我方便輸入一個 number 得啦。咁大家咧就可以咧慢慢再去睇下其他嘅問題嘅去選擇。咁我而家就選擇呢個先。好啦，咁而家咧就大家見到我咧就會將呢個安全問題咧就揀咗之後就俾咗個答案佢。咁跟住落嚟咧就佢問你咧有冇一啲其他嘅電子郵件你自己用咗嘅其他嘅電子郵箱咁個號碼咁樣嗰個 email 地址，咁有嘅輸入去，冇咧就由得佢。咁跟住落嚟位置香港唔需要揀噶啦。
最後一個要填寫嘅工序咧，就係將而家呢度呢啲驗證嘅字就打入去下邊呢一個窗格嗰度。咁而家咧，我就將呢啲字母咧就輸咗入去呢個窗格嗰度。咁啊，最後咧佢有一個服務條款嘅，咁你可以睇一睇佢。如果你唔睇佢嘅，認為 OK 嘅，你同意嘅，咁咧就撳下低呢個長嘅掣咧，我接受建立我嘅賬戶咁樣，咁佢咧就會睇下接唔接受你嘅申請嘅。咁如果佢唔接受嘅時候咧，就佢再出個畫面咧，大家咧就睇一睇佢。將佢推上推落，睇睇佢有冇一啲紅色嘅文字喺度。喺紅色文字側邊咧，就話你聽嗰啲地方咧係填錯咗嘅。如果冇嘅時候咧，佢就會接受咗你嗰個申請噶啦。咁而家咧撳入去，而家大家見到個畫面咧，就係 Gmail 嗰度咧就接受咗嗰個申請啦。咁佢呢度咧就有恭喜你啦成功申請啦咁咧就係呢度咧就有即係話咧你喺度撳入去咧就開始使用噶啦，咁樣。咁咧而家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直接入去嗰個開始使用嗰度睇一睇嘅，睇一睇你嗰個 Gmail 嗰個信箱入邊有咩嘢㗎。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度撳入去。大家入咗去呢個你自己個 Gmail 信箱嗰度咧，咁而家咧就了解下嗰個信箱。嗰個有啲咩功能俾大家使用先啦。咁咧佢有個通訊錄，你就可以將你所有朋友咧嘅 email 地址咧全部輸晒入去。你用嘅時候咧喺你度攞翻出嚟咧就好方便，就唔使逐個打噶啦。咁跟住咧工作表嗰啲咧就大家有時間入去睇睇啦。咁我而家講咧係最常用嗰啲啫。咁撰寫郵件呢度咧，即係話當你想寫一封新嘅信件去俾你個朋友咧，就撳呢度入去啦。咁收件夾嗰度咧就大家睇到咧就嗰啲字體係粗嘅，同下邊嗰啲字體唔同嘅。咁嘅時候咧就個意思即係話咧就呢個收件夾入邊咧有啲信你未睇嘅。咁如果你啲信係睇晒嘅時候咧，咁呢個文字咧就會都係幼體嘅，唔會係粗體嘅。同時佢係括弧3咧，即係話你係有3個郵件咧你係未睇嘅。咁跟住落嚟咧就有一啲譬如加星號啦。嗱，我將嗰個畫面咧就放大少少俾大家再睇一次。咁有郵件啦，咁你入去檢查下有嘅郵件。而家個位置就喺郵件嗰度啦，大家喺呢一度噶啦。咁亦都等於係個收件夾個位置嚟嘅。咁通訊錄啦，頭先講咗啦。咁工作表啦，撰寫郵件咧，即係寫個新嘅信俾朋友啦。咁如果你譬如你寫信咧唔得閒嘅時候咧，又唔想刪除咗佢，咁你就撳咗去呢個寄件備份嗰度咧，或者草稿嗰度咧，咁儲住佢先啦。咁其他嗰啲咧暫時唔介紹啦，我主要介紹咗一啲重要嘅先。咁呢一度咧就有3封信，呢3封信咧就佢呢度咧就話俾你聽咧，就邊個寄俾你嘅。而家目前嚟計咧就只係 Gmail 嗰個工作小組寄俾你嘅。咁跟住咧主題就喺呢度啦。咁我話你聽呢封信嘅主題係咩嘢？呢度3個。咁如果你需要入呢封信睇嘅時候咧，就要撳呢啲主題嘅。你指埋啲主題嗰度咧，咁佢咧就有一隻手指出現咗。嗰個浮標咧個箭嘴咧變為一隻手指咧，咁可以撳入去噶啦。咁你撳入去睇嘅時候咧，就入邊咧有啲咩嘢咁樣教你點樣用嘅。咁好啦，咁我哋再睇一睇咧，右手邊。嗱，我哋拉嗰個鏡頭過右手邊，咁大家睇到而家呢一個位置咧，呢個位置咧就係你自己嗰個 Gmail 嗰個整個嘅電郵地址啦。咁如果你俾朋友嘅時候咧，就一定要成個地址寫晒。但係如果你入到去 Google 嗰個Gmail 嗰個網頁嘅時候咧，你只需要打呢個譬如呢個C130J238到呢度嘅啫。咁gmail.com 咧呢度咧佢內置咗，大家唔使打入去噶啦。咁但係俾朋友咧一定要成個寫晒俾朋友噶。咁通常咧都係用呢個世界噶啦。咁你今日咧講呢個 Gmail 咧申請呢個免費郵箱咧就講到呢度，多謝大家，拜拜。